苦味死光。好苦啊！點會咁噶？味覺超人，你有冇事啊？點解啲苦味死光傷害唔到你嘅？苦味死光淨係對味覺超人先有效嘅啫。味覺超人佔人口大概20%，而50%係中等味覺超人，最後30%係非味覺超人。得你哋味覺超人對苦味敏感嘅啫。嘿，受死啦！搞掂，食菜啦。菜係甜定苦嘅，就要睇你係咪味覺超人啦！即刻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送飯 Mealtime Story 睇啦，掌控苦與甜的基因。